睇住。我已經將擒凶石放喺呢個袋裏邊。呢個擒凶石係一位得道高僧送俾我嘅。呢個擒凶石會話俾我知，到底邊個係真正嘅小偷？擒凶石係咩嚟㗎？我頭先已經講過啦，仲要講多一次咩？我就睇下你葫蘆裏邊賣嘅係乜嘢藥。好，幾位差大哥，請你帶大家過嚟。排好隊啊！好隊，嚟。俾你隻手我睇下。你都企去嗰邊。企嗰邊。伸入去啦。佢就係小偷。嚇！我？冇錯，就係你。唔係我偷啊，係佢冤枉我。有乜嘢證據話佢係小偷？你睇下佢隻手，隻手乜都冇。問題就係佢隻手乜都冇。大家舉起你哋隻手。其實我袋裏邊根本冇咩擒凶石，我只係將字畫袋裏邊嘅墨硯放咗入去。我要每個人都去摸一下，而佢咧作賊心虛，唔敢去摸呢個墨硯，所以佢嘅手就會乾乾淨淨。你冇憑冇據，只係話要我摸下個石頭，就話我係小偷，你太武斷啦！哼，我睇死你會唔認。賣香燭嘅大叔對手成日摸住啲香，所以佢嗰啲錢黐住好多香粉。呢啲錢應該係佢嘅。點樣啊？你而家冇嘢好講啦嘛？快啲捉住個小偷！你企喺度！你來歷不明，未得到官府嘅同意，就擅自查案，應該重打你30大板。你好大嘅官威喎！嘲笑朝廷命官，再打多30板。你過嚟。我係皇上嘅細佬9000歲。好叻啊！哎呀，得一個字嚟形容佢就係型。哎呀，我睇世界上冇一個男人可以比得上佢嘅聰明、瀟灑、大方，仲有佢嘅無比魅力。喂，你有冇再誇張啲呀？冇。不過佢都又唔啱。南宮月兒，以後唔可以咁樣讚老師，老師都會面紅㗎。人哋都咪話你，世間上除咗我之外，仲有邊個咁出色啊？聽落嗰個人真係樣樣都叻過你喎。冇可能。我都唔信。冇錯冇錯。我唔信嗰人比唔上你咋。冇錯。第日俾我撞到佢啊！嗱，我一定要佢五體投地啊！老師啊，你一定有冇食過一種魚啊？叫做好魚啊！係啊，我諗佢一定未食嗰種肉，叫自取其肉。你哋班見識少，第日我贏咗你個咩神之後啊，唔好行埋嚟我身邊啊！唔識你哋啊！喂，係有人開始玩小氣啦！得人小氣，我冇你哋咁好氣，我翻春風齋。朱靜，你呢個人真係好得意。平時大家都覺得你好聰明，有唔明嘅問題都嚟向你請教。但係比賽考試，點解你就唔掂呢？係咪對自己冇信心啊？打醒精神，要對自己有信心。嚟嚟嚟！
就係佢，就係佢啊！唔好意思，請問應院士孔老師喺邊？唔該晒。哎呀，佢真係好瀟灑，好靚仔啊！只要用一種形容詞嚟形容佢，好型啊！哦，傅顯時，呢個奕優老師啊，越嚟越囂張，所有學生都聽晒佢話，你話點得啊？我哋啊要諗下辦法，好好咁治下佢啊！係我啊，孔老師、朱老師，你哋好，好耐冇見。唉，真係冇用。5年之前我同佢有過一面之緣，我咁都唔認得佢。佢係咩人啊？咁大派頭嘅？佢啊，就係當今皇上嘅細佬，人稱俠王嘅寧王。喂，有嘢睇啊！係啦，快出嚟睇啊！出嚟睇啊！崇拜偶像唔值得鼓勵嘅行為嚟嘅。不過真係好想簽名，就即管一次咁多。簽咪唔簽咯，都唔使踩我嘅，話晒都你老師嚟啦，寧王。請飲茶。大家唔使咁拘束嘅，嚟坐。孔老師、朱老師，都咁多年，你兩個樣一啲都冇變。周奕老師，你仲係喺做任何事之前都要占一卦。係啊，牧人老師，你嘅酒量好好，有時間嘅話，我哋再去飲杯。啊，好啊，好啊。樂文老師，我記得5年前，我喺你嘅眼神睇得出，你好似係對睇嚟10年人事幾翻身，呢幾年肯定發生咗唔少嘅事。啊，寧王5年前到書院一遊，到而家仲記得我哋每一個人嘅名同埋樣貌。寧王過目不忘嘅本領，實在令老夫佩服啊！孔老師過獎啦。啊，唔知寧王白龍如服駕臨書院有乜嘢事呢？前一排長江發大水，江南都受害，所以我嚟睇下，視察下民情。咁啱有路過梅龍鎮，所以嚟書院探下故人咁啫。係啊，喺度睇乜嘢？就佢啦，你睇下佢咯。嚇，係佢？點解會係佢㗎？睇咩啊？聽講有位天下第一聰明人大駕光臨我哋春風齋噃，係嘛？奕優老師，呢位係寧王啊嘛，冇錯。在下就係官自在書院本年度最受歡迎老師，人稱巴巴閉閉奕優老師嘅奕優老師。個名好長喎。啊，你就係嗰個奕優老師。你嘅家業子同書院嘅事蹟，我都聽講過。大家俾面啫。不過在下實在孤陋寡聞，閣下嘅威水史我好似未聽過。奕優老師，寧王做過嘅好事多到數都數唔晒。幾年前太行山土匪作亂，官兵個個都束手無策，而寧王夜上太行山，一夜之間擒殺咗300幾個土匪。一晚300件，唔係啩？3年前蜀中大旱，寧王強開江西官倉，運用民間力量，將大米由長江運去巴蜀，救翻幾十萬災民嘅性命。唔係啩？2年前雅賜國10萬大軍進犯中原，佢哋所到之處勢如破竹，百姓血流成河。寧王去到雅賜國，喺無數嘅刀槍威逼之下，同雅賜國王足足傾到1日1夜，最後說服到雅賜國王退咗兵，解除咗大明嘅危難。
其智其勇其謀，天下冇人比得上。點樣啊，葉丘老師？今次你仲有乜嘢意見？我嘅意見咧就係、靈王兄真係型啊，套嘢型啊，襯埋對灰鞋仲型，已經好型啦，已經好型啦。靈王請。請。我哋只係尋常百姓屋企，地方淺窄，招待不周，希望靈王你唔好見怪啊！子福啊，你唔好同我咁客氣啦，我係從來都唔介意呢啲嘅。何況5年前我嚟操訪書院嘅時候住嘅都係呢間房。誒，係啦，應院士幾時接翻？哦，佢為皇上編輯嗰本原始綱領，需要揾啲資料，相信好快就會翻嘅啦。真係唔好意思啊，怠慢晒。誒，你再係咁客氣嘅話，我即刻就走㗎。靈王你好，你係？我係子賢啊。子賢？哦。子賢，靈王遠道而嚟，應該都好攰㗎啦。我哋唔好阻住靈王休息啦。靈王，我哋告退啦，行啦。一直都見唔到你，我仲以為你離家出走咗添。你仲記得我啊？喺我印象當中，只係記得好中意同阿爹鬧交，中意離家出走，梳兩條孖辮仔，好頑皮，又好中意食桂花糕嘅小妹妹。我好耐冇咁啦。你好耐都冇離家出走啦？我係話好耐冇紮孖辮仔咧。你個樣靚咗好多，大個咗，我都唔認得你添。邊度有咧？係咯，邊度有咧？嚇！哦，我講嘅係桂花糕啊。哦，市集度有啦，得閒我帶你去買啊！好，一言為定。一言為定。有咩事都可以慢慢商量，你知道嗎？如果唔係我揾到你，咁你就危險㗎啦。成日冇食過嘢啦，咁樣啦，我請你食飯，不過你要應承我即刻返屋企。你想食乜嘢啊？桂花糕。好。晴天，我係小月啊。呢幾日天氣時好時壞，冇乜人嚟鋪頭幫襯，所以我亦都比較得閒。外面又落緊毛毛雨啦。我突然間諗起你，我喺度諗，你係世界上知道我最多心事嘅人。我亦唔知道點解，你嘅信總係喺我最需要嘅時候，俾我最大嘅鼓舞。真係有正愁夢斷無處尋，紅葉聲中到客門嘅感覺。或者呢啲就叫做緣分。你係我最好嘅朋友，不過好奇怪，我竟然對你一無所知。有時我會諗，你到底係個點樣嘅人呢？住喺邊度呢？咩嘢背景呢？如果我哋有朝一日見面，我哋會係對剪紅燭話微光啊，定係相見無言空對眸呢？江水滔滔，但係比你嘅煩惱，邊一樣更加延綿不絕呢？參見殿下。皇叔，今次你嚟江南，係咪專程嚟揾我㗎？所有嘅事都有解決辦法，逃避唔係最好嘅方法。你治水嗰件事，我已經知道，你已經盡咗力，
唔應該將所有嘅責任都攬晒上你自己身上。我好迷茫，我唔知道我前面嘅路應該點樣行。既然嚟到呢度，我真係想喺度靜一靜，諗一諗，諗下我以後應該點樣做。你有咩問題，不妨講出嚟俾我聽下，或者我可以為你分憂咧。我自己嘅事自己會解決。多謝黃叔關心。咁你幾時跟我翻去？俾啲時間我啊。好，我唔會勉強你，不過我會等你。告退。朱正，食飯啦！哦。喂，朱正，快翻嚟食飯！如果唔係俾野狗食晒噶啦，快啲嚟！係佢？快啲啊！各位同學早安，今日得業課嘅課題就係，今日放假咩？冇人通知我嘅。讀書同做人一樣，唔可以拘泥形式。相傳喺三國時候，華佗曾經開過一服藥，後世稱為聖路藥方。當時有一位非常貪錢嘅將軍喺對陣嘅時候中咗埋伏，佢逼敵人用大石打傷咗，佢出重金借華佗幫佢醫傷。華佗要佢俾非常之多嘅診金，話要嚟買咩名貴嘅藥材。將軍條命緊要，就忍痛俾咗佢。過咗幾日，華佗已經離開咗，只係留低一張藥方，上面寫咗4個字：蠢過隻豬。將軍知道俾華佗呃咗，激到即刻嘔血，一嘔就係幾升，居然將體內嘅淤血全部嘔晒出嚟，不藥而愈。華佗幫人醫病並冇用藥，但係就醫好病人嘅病，仲順便俾少少懲罰佢。呢啲就叫做醫無定方、學無定策嘅例子。鄧律師，我見你最近有幾聲咳，你不妨俾100兩銀我包你不藥而愈喎。你哋班馬騮，我真係俾你哋激到嘔幾升血啊！有堂唔想喺度聽說書。老師啊，快啲坐埋嚟啦！我幫你霸咗個好位啊！真㗎，好精彩好風趣啊！㗎。係啊，請繼續講啊。因為繼續啊。本時冇人上堂喎，咁我咪可以翻去瞓覺涼照出啊？哦，唔係啊，書本上所教嘅嘢係好重要，但係課外嘅知識大家都要學㗎。呢啲説話我以前講過晒㗎喎，你話我大逆不道嘅？喂，你點可以同人比啊？靈王講得好啊，係唔係啊？嚇！靈王唔使理佢，繼續講啊！靈王哥哥，你咁聰明咁靚仔，我又咁聰明咁靚仔，不如我哋就……唉，你要同人比聰明，真係自取其辱啊！係啊！等大家學下嘢啫。靈王唔使驚佢，打低佢。係啦！我哋做老師咧，唔做得令學生失望嘅，勉為其難就俾一嘢啦。不過講明啊，唔准點人哋死穴個噃，唔准話人哋矮，唔准話人哋光頭仔個噃。既然係咁，恭敬不如從命。真有風度嘅啫。請。由1到9，邊個最懶，邊個最勤力？1係最懶，2係最勤力。點解？所謂1不做2不休。邊個最有錢？6碌碌無窮。邊個身材最高大？9眼看人低。邊個同7最唔熟？3同9，3、9唔識7。有咩係我有你有，但係聞唔到味又捉唔到影，我又高你一級嘅咧？係個名，你叫奕休，我叫靈王，1比0，大1級。真係激死人啊！唔同你玩細路仔嘢，同你比佛經，六祖慧能1粒字都唔識，但係有位老友咧就有心為難佢，問佢：你1粒字都唔識，點樣睇佛經？點樣得道啊？佢舉起1隻手指望住明月，嗰位老友就頭耷耷走咗去。點解？手指就係佛經文字，月光就係道。手指可以指出月光所在，但係手指唔係月光，睇月光亦唔一定要靠手指。
真係強喎！當然強啦！唔玩呢樣，玩第二樣。玩色寶，搖6粒色，點數多嗰個贏。你先，你先，一齊嚟啊！各位同學，6個6，咦，得5粒嘅？哎呀，7個6，令王贏咗，42點，你只係得30點，你輸咗。佢加矛撞人哋個骰盅嘅，唔算數。有人輸咗唔認賬喎。輸咗唔認賬，咁冇德行，仲點教得嚟課啊？以後唔好話我哋黃班嘅班主任啊，丟架！唔可以轉黃班嘅班主任，唯有轉學啦。喂，你班馬騮，手指咬出唔咬入，幫外人嚟柴我台，冇我哋有今日。亦優老師講得啱，頭先我的確係出咗茅招，呢一局就當係我輸。嗱，聽唔聽到啊？靈王，你真係好有風度啊！靈王啊，你真係好叻啊！不如你教我哋啊！係啊，你教我哋啊，靈王，你教我哋啊！真係我贏喎而家。主席，係出嚟掃樹葉啊！唔係無憂老細翻嚟就咦我煩死啊！哦，我知道㗎啦，即刻嚟啊！都標心，區區梅龍鎮出現個咁嘅高手，好睇你點高翻先得，我追！發咗咁慢，我點追啊？梅龍鎮咁小地方出現個咁嘅高手，一定有事發生。靈王，毛將軍，好耐冇見，別來無恙啊嘛！嗰件黑衣人去咗邊度咧？毛將軍，10幾年冇見，你別來無恙啊嘛！咁耐仲記得，靈王你真係好嘢嘅。毛將軍，10幾年冇見，你身手仲係咁好，唔為朝廷效力，真係可惜。唉，講笑啦，我而家成個邋遢和尚冇鬼用咯。你遁跡空門，係看破世情。想當年，你仲係禁衛軍嘅統領，亦曾經為國領兵做先鋒。哎呀，唔好講埋咁嘅衰嘢啊！敗軍之將不堪言用。啊，係啊！而家年紀越大咧，越冇記憶。以前嘅事咧，好多唔記得晒喎。難怪話人老咧就冇鬼用咯。死靈王，踢死你，踢死你！亦優老師，你嚟做咩？原來你哋係3個人住一齊嘅。入嚟飲杯茶咧。哦，夜啦，第日再拜訪。告辭啦，毛將軍。毛將軍，得閒再嚟坐過啊！我講過啦，靈王2隻字喺呢度係禁字嚟嘅，你仲帶佢嘅人翻嚟，係咪想激死我你？你點解咁嬲靈王？我知道你係妒忌。我一嬲都唔妒忌嘅。無憂大師，你咁好記性，見唔見我妒忌過你啊？靈王係天下男人嘅典範，最完美嘅組合，你冇理由唔妥人哋嘅喎。我冇唔妥佢，我只不過係覺得妒忌啦！我只不過覺得人冇可能咁完美，我已經係最完美嗰批嚟㗎啦，都有缺點。佢好似直情連一個茅廁都唔使去嘅神仙一樣。我總之我一句講實，我覺得佢好唔舒服。唔舒服睇大夫啦！你不嚟妒忌佢，仲講靈王嘛？入屋到而家講咗幾多次靈王？靈王嘛？我就斬你幾多刀？靈王啦！5刀、6刀、7刀、8刀，企喺度，企喺度，企喺度。王兄，西南外族作亂，
請皇兄准我領兵征討，以顯我大明國威。呢件事就要仔細考慮一下。既然係咁，微臣告退啦。殿下，好好讀書，以後大明就全靠你。父王，點解你唔俾皇叔帶兵打仗？國家嘅事，我以後自然會教你。不過對於靈王，你唔可以過分親近。敷衍隨住河水流逝，好容易惹起人嘅鄉愁。我相信，就算係貴為當朝嘅太子，亦在所難免。呢封係太子用晴天嘅名寫俾李鳳嘅信，信裏面寫嘅都係啲生活瑣事同鼓勵嘅說話。太子應該係中意李鳳姐冇錯，你將呢封信綁喺白鴿隻腳度，送翻去龍鳳殿。係。你要密切監視太子嘅一舉一動，我要佢嘅一切行動都喺我嘅掌握之中。係。仲有，你要嘉獎我發現太子嘅密探。係。我哋係咪要解決太子啊？我呢次嚟，主要係收買佢嘅心。佢而家冇晒自信，根本唔會對我構成威脅。但係如果對我構成威脅，再殺佢都唔遲。主子，點解唔殺咗佢，免留後患？個睇嚟好似糊塗嘅皇帝，其實佢好清醒。如果佢唔係用各種手段穩住朝綱，嗰啲藩王早就作反。佢一早就睇透我嘅心思，唔俾兵權我。佢只應該係天下第一嘅聰明人。不過唔緊要啊，佢已經病入膏肓，唔會等得幾耐。太子好快就會繼位。而家太子相信我，兵權我自然會到手。到時候我再將太子廢咗，揮軍10萬，殺翻京城。我有俠王之稱，民心歸向，天下自然隨手可得。葉子明白。但係有一件事係喺我意料之外。係金國子嗰個臭和尚，佢唔應該喺呢度。佢喺度做乜嘢咧？為咗以防萬一，你兩個同佢查清楚。係。誒，職員，快啲過嚟幫手啦！啊，我做埋啲嘢就嚟啦。唔該晒。唔使客氣。老闆，埋單。啊，計好啦，多謝1兩2。唔使走。鳳姐，等我嚟，等我嚟。對唔住啊，鳳姐，我頭先行唔開，所以冇嚟幫你啊。海水潮，朝朝潮，朝潮潮落，浮雲漲，長長漲，長漲長燒。小姐咩事啊？個下聯係邊個對㗎？唔係我啊。廢話，梗係咪你對啦？可能係頭先嗰個靚仔哥哥對㗎。呢個上聯呢，本來係楊宗德公子臨走時候留喺度㗎。不過就嚟1個月啦，都冇人對得到下聯。靚仔哥哥對得出，一定係才貌雙全啊！佢係咩人呢？神浩、神德定係邊個啊？神浩。
事嘛？過嚟啊！過嚟啊！快啲！你有錢，激氣，諗住有生意做噶嘛？應該炒我晒我當攤啊！過嚟啊！快啲！過嚟啊！過嚟啊！靈王啊！快啲過嚟！靈王，你冇事啊嘛？靈王，呢邊條橋爛成咁，點解唔行嗰邊條石橋啊？石橋係鄉紳溫大爺起嘅，啱啱起好嘅時候，大家都好開心㗎。但係點知道溫大爺要收過橋費，過一次橋要1文錢。係啊，係啊，市集喺河嘅對面，買支豉油來回就要2文錢㗎啦。買斗米又要2文錢，我哋邊有咁多錢啊？係啊，邊有咁多錢啊？請問過橋點解要收過橋費？我收埋呢兩親都得啊！我溫大爺喺梅龍鎮想點樣就點樣，幾時輪到你呢個僆仔出聲啊？喂，你知唔知佢阿娘係邊個啊？佢阿娘就係當今嘅皇太后，佢就係當今皇上嘅細佬，人稱俠王令王。輸罪！原來呢大家就係令王啊！係咁樣嘅，呢條橋係我用100兩銀起嘅，就算我收翻少少建築費啊，都係天公地道啊！我又冇犯到咩國法，你話啱唔啱啊？溫大爺，淨係睇你條腰掛住嘅玉佩，已經知道係價值連城嘅啦。區區嘅100兩，對你嚟講只不過係9牛1毛。況且你已經收翻晒本利啦，我希望你唔好再斤斤計較。好，既然靈王開到聲，我就大方啲，唔收10日嘅過橋費。不過我希望請靈王幫我呢條橋改翻個名題嘅，即係至嚟流年，唔知得唔得呢？喂，你有冇搞錯啊？唔收10日嘅過橋費，就要靈王幫你做咁多嘢？誒，好啊，我俾10兩銀你，你幫我洗屋抹地，順手種多幾畝田包收成，兼到馬桶啊！好，一言為定。多謝靈王，多謝靈王。哎呀，靈王點解要咁做啊？真係唔值得幫啊！你睇下，我咁使。以後呢條橋就叫1文錢過橋。咁你嘅意思即係啊？咁即係1文錢過橋就係條橋嘅名。咁你嘅意思係以後就唔？咁即係以後過呢條橋唔收1文錢，知道嘛？咁即係係啊！多謝靈王賜名。以後大家過橋1文錢都唔使俾。我哋為1文錢過橋行個過橋禮，就為呢位姑娘開始。我嚇？姑娘，你就係第一個過橋嘅人。我？嗯。請。哇！靈王好型啊！誒，仲唔睇？再睇就會遲到噶啦，行啦！海水潮，朝朝潮，朝潮潮落，浮雲漲，長長漲，長漲長燒。係啦，我醒翻起啦。你今朝跌咗啲嘢落地嘅。上聯連用咗7個潮字，下聯連用咗7個長字，讀起嚟語音別致，就好似真係見到海水嘅起伏、浮雲聚散嘅景致一樣。靈王真係文才出眾啊！江南真係地傑人靈啊！區區嘅酒家裏都有咁嘅才學。啊，係啦，未請教姑娘芳名。靈王過獎啊！文女李鳳，人人都叫我做鳳姐嘅。
果然係人如其名，人間之鳳啊！係啊，你嘅葱油餅。對唔住，好好味。靈王貴為皇帝，居然中意食街邊嘅小食。美食唔在貴賤，只在於美味。呢2年國家多次天災，我奔走於大江南北，亦算係盡咗我少少嘅綿力。我住嘅係窮鄉僻壤，食嘅係粗茶淡飯。為咗村民百姓，肯去紆尊降貴，難怪人人都叫你做俠王啦。呢只係虛名，何足掛齒啊！不過咁樣反而令我知道乜嘢叫做人間美味。頭2年我協助黃河治水，忙咗2日2夜冇食過嘢。有個農夫親手為佢整咗幾塊葱油餅，當時我覺得真係人間美味。其實有陣時食嘅唔係食物，而係心情。民間有好多小食，比起宮中嘅御膳，真係不相伯仲。咁當然啦，就好似我哋江南咁樣，江蘇有3丁包子、蟹黃燒賣，浙江有吳山酥油餅、重陽栗糕，安徽有徽州餅、豆皮飯。咁你哋梅龍鎮有咩美食啊？當然有啦，葱油餅啦。哦，其實江南嘅風味咧，只在於小食，大酒館都唔一定可以食得到㗎。冇問題啊，只不過喺梅龍鎮我人生路不熟，唔知道龍鳳店比較清閒嘅時候，鳳姐可唔可以帶我去食勻梅龍鎮嘅美食呢？龍鳳店嘅生意都算唔錯㗎，一年到晚都冇休息嘅。不過如果我得閒陪你去嘅話，就即係話龍鳳店嘅生意唔好啦。唔知道到時候我哋有冇呢個心情呢？咁既然王爺金口開咗，小女子只有卻之不恭啦。你好風趣，同你傾偈的確係一種樂事。唉，咁就啱啦，手腳快啲，勤力啲啊！話唔定過多幾年就可以坐我呢個位噶啦，再過多20年，話唔定仲可以做埋掌櫃添喎。靈王，有勞相送啦。唔使客氣，係咁，我哋就一言為定啦。下一次你再帶我食勻梅龍鎮嘅美食，好唔好？一言為定。一言為定。告辭。唔送啦。嘿，就係呢個靚仔哥哥，就係佢對出下戀噶啦。你點識到佢噶？哦，佢對你好似有意思噃。我話你太多嘢講啊，真啊。喂，我收翻頭先講過嘅嘢啊！睇你呢個傻頭傻腦個樣，一啲進步都冇。我睇你啊，都係做死成世小二啦。你呀，如果有頭先個靚仔哥哥嘅1%嗱，你就發達啦。俾心機做嘢啦！各位同學，今日得業課嘅課題，相信大家一定會非常之咁有興趣嘅，就係生老病死啦。生老病死係人生必經嘅4個階段。我哋首先講一講死。死啊！成班死仔出晒聽靈王講書。鬼唔望落雨啊！淋死晒你哋，等你哋一次過經歷晒生老病死。應之賢同學，老師你好，多謝你，多謝你哋上我課。今日得業課講嘅就係生老病死。我係攞翻啲嘢㗎，唔係嚟上你堂。喺外面上靈王嘅堂好得多。冇可能。當今世上冇可能有人比我呢個春風化雨、再世先師講學更加幽默抵死，冇可能噶。成日淨係識得認叻，唔知自己個樣生得衰，笑話又老土。你講多次。你個樣衰，笑話又老土，打唔打正衰仔？好，好老師係唔打學生嘅，應該循循善誘至啱啊！傅院士，我有啲嘢要同你講。係啊，我真有嘢要同你講嘅。
好，你講先。好，正所謂國有國法，家有家規。皇班全體學生無心向學，只顧玩耍，你認為該當何罪？我就係想同你講，書院今次以天大嘅面子，得到令王嘅同意，為本書院做客席教授半個月，而且教授嘅咁啱就係德業課。哎呀，咁啊真係，哎呀，咁啊真係，哎呀，爽啊！咁我咪可以放假半個月咯。好，咁我係咪照出糧先？對唔住，教師未教滿3個月嘅係冇教員福利，所以停學就停薪。搶我學生不得志，搶埋我份糧添。咁就阿媽契媽姑媽姨媽都冇情講啊！呢劑嘢。亦休老師，希望你尊重一下老師嘅身份。如果唔係，呢次停課會係無限期咁延長落去嘅。亦休老師好快就會離開書院，我嘅夢想好快就實現嘅啦！太好啦，太好啦！唔講。作反，簡直就係趕盡殺絕。亦休，你有冇發覺啊？近來金國子啊鬧鬼啊！金國子鬧鬼？係啊！你再講，我真係鬧鬼你啊！係咧，有啲唔妥當，啲樹葉飄下。喂，大佬，周圍都係樹，唔飄樹葉落嚟，唔通飄隻豬落嚟咩？哎呀，天井有樹葉啫，大殿有樹葉，連張床都有樹葉啊！快啲幫我諗計啦！佢哋要逼我放假，放假就可以做正經嘢咯。有咩正經事好做啫？啊，我知，查花，傳乜鬼啫？成個金國只得我同你，邊個聽到啊？真係咧，我發覺咧，好似有人監視我哋咁啊！頭先係人，而家有鬼，幾時出神仙啊？神仙只會救人，就唔會嚇人。哎呀，立我嗰度，朱靜啊！突然間諗起，喂，好耐冇同小月通訊啦喎，好似乜冇咩？有咩？我知啦，一定係阿邊個燒咗隻信鴿嚟食。好啦，聽日一於去龍鳳店見下鳳姐。今次唔同往日啦，鳳姐一定接受我㗎。係。不想知，只想要有你。若是能有你，更加了不起。怎麼都不想知，只知道要你。從一天早晚，包包閉閉，亦休爭。凌咩王啊？正一色狼，擺明引誘鳳姐。鳳乜嘢姐啊？擺明係貪慕虛榮。你啊！哎呀，玩跟蹤啊！你又中意鳳姐啊？一陣間佢就艇一沉，我就救我嘅鳳姐。點解有咁多水㗎？乜水啦！